樂隊名朱玲玲其實來自3名成員嘅姓氏組合。我本身姓凌嘅，入面有2兄弟係姓朱嘅，成日夾嘢嘅時候就搭的士咁樣就霸晒2個位咁樣，咁就覺得不如叫朱玲玲啦。喺香港人心入邊，朱玲玲係一種上流社會嘅象徵，但實際上朱玲玲呢隊樂隊冇背景冇後台，純粹靠幾個演藝學院出身嘅僆仔夾出嚟。朱玲玲呢個名字本身就帶有一種玩味同埋自嘲，入面係有啲自嘲嘅成分喺度。咁由嗰陣時開始到而家，我自己覺得對 band 其實都係有呢種幽默感喺度噶啦。除咗字面嘅玩味，都反映咗佢哋對身份同階級嘅一種幽默對應。由當年夾 band 開始，直到依家，朱玲玲都一直保留住呢種幽默。好多人都咁問啊，朱玲玲係咩組合呢？我哋自己就會稱之為偶像嘅男子組合啦。我自己有另外一種睇法，竹林七賢，竹林就係 JOKE joke， 竹林七賢，咁七賢就我哋就5個啦，七賢。